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Ice Chan 啊！大家見到我身後呢一個咁靚嘅海景，估唔估到我依家喺邊度呢？俾3秒鐘時間大家估下啦！咁其實咧，我依家咧就身處於青山公路嘅青龍頭段108號。咁佢由中國中置集團發展旗下嘅逸景龍灣。咁逸景龍灣咧，佢喺2020年落成噶，咁至今咧有4年嘅樓齡噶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有機會睇過佢嘅片啦，或者睇過佢嘅單位。咁點解我今日又會帶大家去睇一睇或者介紹下呢？原因就係發展商最近推出咗一個3857尺嘅5房4套單位啦。咁佢連埋天台咧有3419尺，而且佢係1層過室內空間嘅單位嚟㗎。咁除咗呢一個特色單位之外呢，我就會帶大家去睇埋一個3房套啦，同埋最後一間嘅2房單位。大家記得俾啲耐性睇埋落去啦。我哋即刻帶大家睇下呢一個2房單位，室內實用面積522尺，大門入嚟嘅右邊呢係一個緊廚。你睇下呢個客飯廳空間，採光度好高㗎，咁係一個山景。咁呢邊係一個露台啦，再過嚟第一間房。嘅名次設計，第3間睡房，出邊都有個露台，面向山景。再嚟呢一間呢，就主人套房啦，係一個雙洗手盆嘅設計啦。咁有浴缸同埋淋浴間。咁可以見到咧，佢呢間主人套房嘅景觀咧，同個客廳景觀係一致噶，都係以一個全海景。我哋嚟到第3個單位啦，亦都係今日嘅重頭戲。咁呢度室內嘅實用面積咧就3857尺，佢連埋天台咧都有3419尺噶，係一個5房4套嘅單位啦。咁我哋可以嚟到睇下個景觀咧，佢個客飯廳咧係有180度嘅海景噶，非常之寬闊。咁我哋睇完呢一個客飯廳咧，可以入去廚房望下啦。咁呢一個廚房空間咧都非常之大啦，入到嚟嘅右邊咧係一個酒櫃，咁左邊咧係一個雙門設計嘅雪櫃嚟嘅。亦都係一個明火煮食啦。再行入少少咧，就係一個工人嘅套房。其實除咗我哋啱啱呢一個煮飯廳之外咧，我哋旁邊仲有個副廳嘅。咁我哋稍後時間會過去睇啦。咁其實大門入嚟嘅旁邊咧，亦都有一個內置嘅樓梯可以上到呢一個天台㗎。轉頭亦都會帶大家上去睇埋。咁呢度第一個嘅客廁啦。
次出返嚟咧，就會經過呢一棟門咧，就係進入3間套房嘅空間㗎。大家跟我過嚟。咁我哋首先睇咗一個偏大少少嘅睡房先啦。咁呢個睡房咧，其實有個 area 咧，可以劃分咗一個細廳啦，可以擺下電視機啊、按摩椅啊等等。咁再行入嚟咧，亦都有一間房嘅。咁其實可以做呢一個衣帽間啦，或者書房。再行入嚟咧，就係一個雙洗手盆嘅設計啦，嘅浴室。咁亦都做咗一個嘅按摩嘅浴缸啦，同埋一個企缸嘅淋浴間嘅。再出返嚟咧，我就可以睇一睇個寢區啦。咁係向海嘅。咁我哋即刻過去睇第二間啦。同樣都係套房嘅設計嚟嘅。咁呢個就用咗浴缸。向海嘅。空間非常之闊落，再過去隔離睇埋第3間啦。咁旁邊呢，亦都有個浴室。咁我哋咧依家就出返去啦，經過走廊就可以去睇下另外一邊嘅偏廳啦。咁我哋過到嚟偏廳咧，都係經過呢一個走廊位置啦。同樣都係一個大海景。偏廳嘅旁邊咧都設有一間雜物房㗎，可以帶大家去望下。咁佢呢邊咧亦都做咗個對流窗啦，前向海景，後向山景。咁我哋經過呢一個門咧，就嚟到呢一間主人嘅套房啦。佢個主人套房空間非常之大，咁佢嘅景觀咧都係向全海景㗎。而旁邊呢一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衣帽間啦，大家可以入嚟望下。同埋佢個浴室咧係做咗個雲石設計啦，所以相對光猛啲。同樣都係有一個按摩嘅浴缸同埋淋浴間㗎。咁我哋頭先睇完室內啦，依家就上到嚟天台啦。呢度有3419尺，帶大家去睇下佢嘅360度景觀啦。呢度3000幾尺嘅天台係咪好大呢？咁我今次呢3個單位介紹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索取更加多資料嘅話，記得 scan QR code 揾我啦。如果中意我今次呢條片，記得俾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出去啊！拜拜。